世上有咁樣嘅一個世外桃源，比起冰島少人知道，但係山水絕對唔輸蝕。距離市中心1個鐘就去到雲層以上嘅山徑，冇高樓大廈，淨係得原始森林同山坡嘅小紅屋，環島一圈都要幾個鐘頭嘅事。我哋喺呢個島上日以繼夜咁追光，追逐只有屬於自己嘅青春同熱血。歡迎嚟到葡萄牙大西洋嘅明珠馬德拉島，一齊嚟一場同大自然嘅冒險故事。早晨啊，大家！咁而家咧嘅時間咧就係凌晨嘅2點半啊。咁我哋咧琴晚6點零鐘就瞓咗覺啦，之後咧而家咧就準備起身煮呢一個行山前嘅一餐啊。我哋今日咧嗰個早餐或者係晚餐啦，都係幾豐富嘅，就係呢個炒蝦啦、菜同埋三文魚炒飯咁樣。其實咧，我哋今年咧睇日出咧，同上年睇多羅米即係非常之似嘅，都係凌晨起身，跟住煮嘢食，跟住再行上去咁樣啦。不過今年好嘅咧，就係我哋多咗架車，因為自駕遊實在太過方便啦。因為咁睇日出咧，要 call 的士上去咧，再加埋來回咧，實在太過麻煩。今日日出行程會去到馬德拉島最高峰1862米嘅 Pico Ruivo， 停車場出發，大概行1個半鐘上山頂睇雲海日出，然後就會行多3-4個鐘 PR1 徑經 Pico das Torres 去第2高峰 Pico Arriero， 全程都係深谷同刀鋒稜線。而我啱啱上嚟嘅時候咧，見到出邊個月亮咧都幾大個，同埋冇乜雲，所以係咯，希望今日睇到咯。而家就開始上去個頂嘅路啦，咁沿途咧都有啲行山客喺度行緊嘅，所以都還好，唔係好驚。停車場上山攀升300米，其實個人第一個山頭就已經高過雲層，所以沿途已經係漸變橙色嘅天氣，同埋有啲暗但一望無際嘅雲海。我哋終於都上到去呢一個山頂啦！啊，哇，好靚啊！呢個位真係〜呢個應該係我見過最靚嘅雲海啊！雖然呢度唔係特別高啦，淨係得4000幾英尺，但係佢呢度係360度都係冇山，同埋之後就係一大片都係雲海啊！跟住咧，雖然而家個太陽仲未出嚟啦，但係已經係超級之靚啊！但係都係非常之凍，所以我都係流緊鼻涕而家。而家開始越嚟越多人啦，後邊呢個位。咁其實咧行上嚟咧有2條路嘅，一邊就係呢一邊喺直接喺停車場行上嚟，大概1個鐘頭到啦。另一邊咧就係後邊呢一條山徑咁樣行過嚟。通常啲人咧就會係朝早日出行上嚟之後咧，就喺嗰邊落翻去，咁樣就會唔使咁辛苦朝早起身啦。而家個太陽咧就已經升晒上嚟啦，啱啱係望住咧佢由水平線升上嚟嗰下咧，啲雲可以係由淺藍色啦變到慢慢金黃色，跟住一大片都係金黃色咁樣咯，所以真係超級之靚，你係完全唔覺得過咗咁耐，即係其實我哋喺度等咗半個鐘頭、1個鐘頭到，跟住先至等到個太陽而家咁樣，但係真係好靚，再加埋咧。呢度全部啲山咧，可能普遍比較矮啦。太陽升出嚟嘅時候咧，跟住射落去啲山度咧，真係超級之靚。係360度嘅景咧，都一樣係咁靚啊！所以我哋而家就喺馬德拉島嘅最高嗰個位啦，就可以睇晒成個島嘅大部分山咁樣咯。我哋而家睇完個日出之後咧，我哋就繼續上路去呢個 Pico Arriero 嘅道路進發啦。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位啦，啱啱就我哋睇日出嘅位置。跟住咧，我哋就會沿住呢度行到上去 Arriero 嘅呢一個位嗰度，亦都係馬德拉島最出名嘅一座行山徑啦。咁通常咧，如果大家冇乜時間嘅話，點都會留時間行呢一座，同埋睇呢度日出雲海咁樣嘅。我哋一直沿途行去 Arriero 嗰個位咧，都係喺個雲層上邊嘅，所以基本上咧，我哋一直就係望住呢個咁樣嘅風景喺度行，然之後有啲風啦。所以幾舒服㗎，呢條路係。而家咧大概差唔多11點度，已經兜過咗最後一個山頭，嚟到差唔多我哋終點嘅
Arrival 啊，因為咧我哋啱啱喺 Pico das Turras 嘅時候咧，開始冇乜能量啦，跟住咧又勁肚餓啦，所以就有啲想嘔嘅感覺，就冇拍到俾大家睇。但係而家咧休息咗一陣，都仲係好肚餓，但係就冇咗啲唔舒服嘅感覺。而家差唔多去到終點，但係我已經臨近呢個抽筋嘅邊緣啦。我感覺我再行多一步樓梯我就收皮啦。我哋目標係11點半。希望11點半可以上到去個觀景台嗰度。呢個就係標誌代表住我哋啱啱喺 Arrival 嗰度行過嚟啊。6.1 km 呢趟旅程，如果冇銀幕前嘅大家陪伴住我哋，都唔會咁成功。不過喺呢度我最想多謝嘅，都係我喺馬德里買嘅派大星。Arrival 亦係島上出名嘅睇日出地點。作為第二高峰，同樣位於雲層上面，停車場落車行5分鐘就可以去到觀景台睇一樣嘅黃金雲海風景。山頂 signature icon 就係呢個好似尖沙咀太空館嘅雷達站波波，亦都有餐廳同 souvenir shop 可以行下。所以如果大家唔想行山，但係又想去山頂睇日出嘅話咧，Arrival 係一個比較好啲嘅選擇咯。後邊呢個位就係 Q 標嗰個位啦。而家嘅時間係11點半啊，行咗3個幾鐘頭，終於都到咗我哋今日嘅終點啦！真係攰喺度傻啊！我哋睇完日出之後咧，翻咗去瞓3個鐘頭度咧，就決定起身再揸車上去翻啱啱 Pico Arrival 嗰度。而家出邊咧睇到咧係幾大霧下嘅，但係咧我哋就要實測一下，到底係咪馬德拉島嘅日出日落之後喺雲海上面咧就一定睇得到啦。因為咧我哋今日晏晝喺餐廳食飯嘅時候咧，有當地人就同我哋講話，即係馬德拉島嘅天氣咧係非常之局部啦，因為佢哋呢度啲雲都係偏低嘅，所以咧上到山就會大啲機會好天同埋睇得到日出日落啦。我哋而家咧就即管睇下係咪呢個方法係有用嘅。第一次自駕遊總係有啲意外發生，喺我哋上山途中遇到條太窄又斜嘅山路，結果我哋架車唔夠馬力上去，又刮咗落去側邊啲石牆度。因為呢個位咧上去實在太過斜啦，我哋個自動波係唔夠力嘅。佢就推薦咗我哋行第二條路上去本身 Pico Arrival 嗰度山嘅。最後好彩有個當地人叔叔幫我哋揸上去呢一段斜路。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我哋而家幾經辛苦咧，終於都上翻呢一個正軌啊！但係咧遇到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而家入咗一個類似迷幻森林咁樣嘅東西，又係能見度勁低。我哋希望我哋可以順利上到 Arrival 嗰度睇日落啦。仲講唔講一次啊？講一次，講一次，講一次。9.4啊！係。第一次自駕遊點都犯下錯係點都有嘅，所以我哋而家人冇事，最緊要人冇事就 OK 啦。而家咧就開始穿過咗雲層，上到去最頂嗰個位嗰度啦。同我哋嘅預期一樣咧。過咗雲層之後就有翻呢一個太陽啦，睇下出邊就係個太陽啦。我哋上到嚟已經全個山頭都係金黃色，嗰刻我個世界好似停定咗咁。我呢世都未試過俾一個咁震撼嘅風景包圍住。呢邊可以望翻今朝行過嘅山徑，仲更加多唔同附近山峰嘅剪影。個雲海近到好似踏出一步就可以掂到。好滿足啊！今日朝早又睇到日出，夜晚又睇到日落，仲要兩個都係喺雲海上面睇。呢個我第一次喺雲海上面嘅日落咯。其實佢同日出咧，坦白講係有少少似嘅，但係真係好開心。亦都證實咗咧，馬德拉島係你只要喺雲層上面咧，就可以睇得到一個好靚嘅太陽。探索完馬德拉島嘅陸地景色，當然就要睇埋大西洋賜俾佢嘅另一面。因為全座島係一個巨大嘅海底火山，由4000幾米深嘅海底升起，水平面上面嘅1800幾米，即係佢嘅冰山一角。所以海岸邊緣多數都係險峻嘅垂直斷崖。既然冇沙灘，馬德拉人就發展出獨特嘅落海方式，亦都係我哋今朝要去嘅火山岩天然泳池。西部嘅 Porto Monisa， 好多年前熔岩掂到海水之後就會形成呢啲窪地，可以作為堤壩，一邊擋住強大嘅大西洋海浪，一邊相隔大海儲存乾淨嘅水質。而家呢啲游泳池已經發展成為觀光景點，有沖涼換衫嘅位置，亦都可以安全地近距離咁睇浪。下晝沿路翻風茶嘅海岸公路就要經開天使瀑布，揸車直接就可以經過瀑布底，但係條舊式狹窄嘅單程路。日落時分，太陽會照到成個瀑布變成金黃色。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公路瀑布嗰度睇日落啦。而家咧後邊
呢一個位就係嗰個瀑布啊！好多人開始喺度排緊隊影相啦，已經。哇！而家呢度就係好出名馬德拉島嘅行山瀑布，我準備行去啦。而家咧就正式出發啦！我哋咧有別於以往嘅睇鯨魚 tour，我哋今次係坐一架細船，係一架橡皮艇嚟嘅。Suppose 同埋啲海洋生物同埋個海面距離咧就會近啲啦。咁希望陣間呢啲海豚咧就可以喺度咁樣遊過啦。同埋咧，啱啱我哋聽 briefing 嘅時候都講到話，呢度除咗海豚之外，都有機會見到鯨魚同埋海獅嘅。所以我哋就睇下陣間有冇機會可以睇得到呢啲我未見過嘅生物啊！我哋開船半個鐘就已經見到第一群海豚，比我想象中近超級多。我哋而家呢個距離咧係近到聽到佢哋啲呼吸聲。大家見到幾近距離啊？隻海豚就喺呢一度咋，勁多隻啊！勁多隻啊！大家睇唔到？睇唔到？但嗰刻當我問咗船家開放部相機落水底影嘅時候，我竟然冇帶支棍個 adapter， 同時間競賽咁裝好個潛水殼。我決定我個身就係自拍棍，抱住一絲希望，直接挨住船邊，拎住部機放入水度。但係影到而家呢啲畫面就絕對冇後悔當時冇放翻部機落去啦。而家咧，我哋睇完兩群唔同種類嘅海豚咧，就準備翻去啦。佢哋咧係圍住我哋360度架船咁喺度遊啊，係非常之近嘅咯。即係相比起另外一啲可能木船啊或者大架啲嘅船咧，我哋就係可以勁近距離咁樣接觸到咯。所以超級推薦大家，如果係要報睇海豚 tour 嘅話咧，就要揀我呢啲係用 speedboat 橡皮艇嘅節。同埋就係呢度對於動物嘅保育政策都好好咯。即係我哋而家報嘅呢一間公司咧，佢就係本身做緊海洋保育研究嘅，所以佢哋每次出嚟嘅時候咧，即係都會有一啲記錄啊，或者即係影相啊咁樣，而且佢都唔會俾我哋喺即係同一個地方 stay 太耐，即係譬如我哋啱啱咁樣，我哋一開始見到有海豚啦，然之後過咗去啦，之後咧因為慢慢咧就越嚟越多海豚啦，同埋有啲海豚 BB 上咗嚟啦，佢就同我哋講話就唔可以 stay 太耐，就會影響咗佢哋嘅即係玩啊、游水啊咁樣，所以就要離開去第二度再揾啦。跟住喺回程嘅途中咧，就再俾我哋見到另一批海豚咯。所以就係即係喺我哋欣賞咁靚嘅大自然嘅同時，都要學識點樣去好好保護佢哋，咁先至可以做到一個最好嘅環境去俾即係所有大自然動物啊同埋人類一齊相處。所以我覺得呢一點咧係喺馬德拉島即係呢一方面係做得好好啊！我覺得。咁咧一個禮拜嘅馬德拉環島之旅咧都差唔多嚟到尾聲啦。我覺得呢度旅遊模式同冰島好相似，好多行山徑或者旅遊景點都冇交通工具可以去到。引水道、瀑布、火山島、雲海日出，全部都係一係自駕遊，一係跟團。一定要嚟葡萄牙呢個外島，基本上大部分 tourist spot 我哋都有去，可以跟我哋行程。然之後就講下馬德拉島自駕遊嘅好處，自己揸車自由度一定更加大，同價錢相對平啲。揸車平均70歐一日，而包車來回或者一日遊就要100至120歐一個人。唔同情況，例如唔係每個景點都有行山徑，有啲景點可能落車睇5分鐘就夠，或者半夜出發上山睇銀河同日出，嗰啲時間都好難 call 的士。加上全個島 size 冇冰島咁大，由東去西面淨係要1個半鐘，而環島遊都係4-5個鐘嘅事，我覺得揸車冇想象中咁辛苦。咁當然唔揸車都有佢嘅好處啦。第一個呢，就係因為呢度嘅山路真係好困難，呢度嘅雲層呢相對上比較低啦，所以我哋成日去啲行山徑嘅起點嘅時候呢，都已經係穿過咗個雲層啦。咁當中要穿過雲層呢段路呢，係非常之斜啦，同埋佢嘅能見度係好低，尤其係你喺凌晨嘅時候啦，或者一啲日落日出之前啊，或者日落之後咧，係基本上勁難揸，係完全唔建議大家第一次新手自駕遊就係喺呢一度揸咁樣咯。另外呢度好多行山徑都係4通8達啦，所以起點同埋終點咧未必係同一個位嚟嘅。如果你要揸車嘅話，你就會遇到呢個問題，就係你起點泊咗車啦，然之後你就要沿路折返翻去起點先可以揸車走咯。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次
冇諗過而遇到嘅一個問題咯。最後我哋就係、其中揸車嗰位咧就要行到去個頂點啦，跟住就翻返去揸車，然之後我哋就原來喺另一個 point meet up 佢咁樣。但係相反咧，如果你跟 tour 嘅話，譬如一啲日出團咧，你冇乜行山睇日出嘅經驗嘅話，有個導遊去帶你喺漆黑入邊行山咧，就會相對上比較安全啦。而且你一日包車嘅話咧，可以自由選擇上車同埋落車嘅地點啦。咁你就可以好 flexible 咁樣去揀你自己想睇到嘅風景，而去選擇你嘅行山徑咯。仲有咧就係建議嚟呢個 trip 咧，都係3至4個人比較好啦，咁就可以攤分啲車費啦，就會相對上比較平啦。之後就講下住宿同埋食物啦，因為呢度冇冰島咁大啦，所以其實住宿咧 stay 喺風茶首都呢個城市都已經可以㗎啦。佢咧距離機場半個鐘頭車程啦，而且佢去唔同嘅景點嘅時候咧，都係可能1個鐘頭至個半鐘頭車程啦。佢嘅餐廳啊或者 supermarket 都比較多啦，唔似山區咁樣就會比較好啦。之後食嘢，因為我哋今次行程咧最主要都係成日都係行山啦、睇日出啦、睇日落啦、睇星星銀河啦，所以我哋嘅作息咧係非常之亂嘅，而且我哋都好攰啦，都係自己買嘢食為主。然之後咧可能朝早睇完日出，跟住晏晝翻去瞓覺，跟住凌晨咧就起身煮嘢食，跟住再去睇下一個日出咁樣。而且呢度好多餐廳咧都係好早收嘅，所以建議大家就揀一個有廚房嘅 B&B 啦。咁然之後附近有 supermarket 咧就可以自己煮嘢食啦。最後嚟到 C 朗嘅出生地，冇可能唔支持一下 C 朗嘅，所以咧我而家咧就要趕住喺8點鐘睇呢個葡萄牙嘅歐國杯。我而家要正式出門口啦。如果咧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而家全條街啲人都喺度睇緊波咯，好似啱啱開波就輸緊1-0，但係咧我而家都仲未行到去我哋要睇波嗰個酒吧嗰度啊，因為我要錄 ending 啦。然之後咧我兩個 friend 就出咗去霸位先，但係佢而家開波3分鐘已經輸緊1-0嘅葡萄牙。我邊呢個位咧就係我哋睇波嗰個位行完瀑布之後嘅情況啊，有咩感受啊？想問你。黐兩線，部相機又濕晒，個人又濕晒，跟住行呢個石春路咧又痛喎。為咗佢幾張相，值唔值得啊？值得，真係最前面嗰個俾個靚女水咗行入去。係啊，本身話我個動機係偉大過你嘅喎。